佢哋個醫生嗰度啊，好驚死啊！佢哋唔會講好嘅嘢俾你聽，佢哋講到最壞嘅嘢俾你聽，好似佢咁樣。我哋想要 second opinion 係咪都係同一個醫生，只不過係 private or government。private 你要俾錢咯，咁我哋真係揾到醫生睇佢，咁我就講你橫掂都係開 general hospital， 你翻去啦，講到好多 excuse， 要我哋去揾到其他嘢嚟去做，到最尾佢真係轉到啦，咁我講冇用咯，佢出世差唔多3、4歲，4歲正可以轉去大醫院咯，我嚟做咩？跟住我哋都唔係真係要翻嚟嘅，係試住翻嚟睇下，哇，嚟到呢度嘅 general hospital，at least 個醫生講，你依家要俾佢咩 training， 咁樣俾佢有一個人生幫佢開始，佢會咁樣完全做晒你嘅嘢，嗰個服務完全係爭天動地啊！正諗到，馬來西亞嘅醫務係可以咁好啊！唔好講對一個細路咁樣，佢冇理你係咩種族啊！